草地滾球呢個運動可以吸引到我玩咗咁多年啦，係因為草地滾球係一個鬥智鬥力嘅一個運動啦。佢最吸引到我嘅地方就係因為佢會因應對手嘅每一粒波而令到個局勢會改變啦。可能我哋就要諗下自己其實應該要防守定進攻好似喺個草地上面捉棋咁樣，所以我覺得好有趣。草地滾球嘅玩法好簡單啦，咁首先我哋就係要將自己嘅滾球盡量靠近個目標球啦，即係我哋會叫做 jet 嘅一個好細嘅波仔。草地滾球特別之處咧，就係兩邊嘅重量都唔一樣。佢粒波行出嚟嘅時候咧，係要行弧形啦，而唔係行一條直線啦。咁所以我哋打嘅時候咧，就要諗清楚個力同埋個弧形啦，先令到個波可以盡量靠近到個目標球嘅。室外嘅話咧，其實可能要考慮下個天氣啦，佢嘅濕度其實會影響到嗰個草地嘅球速啦。咁所以我哋自己要嗰個適應力其實要好快。呢個運動係相比起其他運動，即係可能足球、排球咁樣，其實佢都係比較休閒少少啦。可能大家會覺得，咁但係我覺得佢嗰個體力嘅要求咧，係在於可能因為佢比賽嘅時間好長，可能有時3-4個鐘一場比賽，咁所以咧其實我覺得你話係咪真係好休閒咧？我又唔覺得係真係咁休閒，唔可以話係體力，可能耐力方面重要啲咯。比賽之前就會有啲小動作啦，叫做即係可能。遇到啲好緊張嘅時候，我就會聽歌咯，我自己會即係比賽之前好靜咁樣喺度聽歌。咁因為嗰陣時細個就爹哋媽咪就想我有一樣興趣可以玩下啦，咁就叫咗我去報草滾球嘅一啲康文署舉辦嘅興趣班。咁嗰陣時8歲就開始打波啦，咁就打到而家咁樣。本身係我玩草地滾球先㗎啦，咁跟住爸爸見到好似幾得意喎，咁樣就自己又一齊玩咁樣，跟住就到而家細佬又玩埋咁樣咯。我同爸爸而家就都係港隊嘅隊員啦，咁我哋通常可能逢星期一就會一齊去練波。的確係有好多多咗個共同話題咯，即係平時可能比完賽翻落嚟，咁點都有1-2個係好印象深刻嘅局啊，或者好印象深刻嘅 shot 啦，都想分享嘅時候就可以同爸爸同細佬分享下咁樣咯，同埋可能有陣時開個 live 嚟睇下人哋澳洲啲人打波係點樣嘅，大家都會有討論下咁樣咯。打波我覺得有時即係唔一定係父女嘅關係，即係可能係一個同輩嘅關係，咁大家就可以 open 去分享大家嘅意見咁樣咯。係啊係啊，佢有時都直斥我呢個波點會咁打㗎？梗係唔係咁打啦？咁講佢都會有嘅，係啊。即係我哋兩個即係做對手嘅時候係最開心，即係我會想100% show 到俾我爸睇，我係打得好好嘅咯，所以我就會好有決心，好想贏佢。通常係我女同我仔同我打波咧，通常都好用力嘅，比平時係更加勁嘅，係啦，咁都開心嘅。如果佢咁同我講，好慶幸即係大家有一個共同嘅興趣，然後大家有共同目標。因為坦白講，去到佢哋而家呢個年紀同我哋呢個年紀，其實有陣時都未必會有咁 close，但係我哋都好多時候有陣時會打波啊、訓練啊、出隊啊。咁即係我覺得反而對我嚟講係呢對父女，即係草地滾球係幫到我哋，即係增進咗我哋個父女之間個關係同埋溝通咯。咁呢個最開心嘅事情。香港室內單人錦標賽啦，係我自己最難忘嘅一個比賽啦，因為成為咗呢個比賽最年輕嘅冠軍啦。咁其實對於我嚟講都係一個好大嘅肯定、好大嘅鼓勵。考完 DSE 啲人話可以重新咗咁樣，希望我另外一個人生可以繼續珍惜每一個機會啦，相信自己其實選擇呢條路係正確嘅，同埋令到我更加有信心去面對唔同嘅困難咯。